So yeah, we do it in Cantonese. So for those who are joining us live, thanks for joining us live. Dr. Mark Tam, hair transplant doctor. This is live with Dr. Claire Tong, private GP, who has kindly invited us to join us for a Q&A session. So this is going to be in Cantonese. So 我哋用廣東話會同大家解答對植髮嘅問題。So over to you, Claire. 好歡迎大家今日可以 join 到我哋，即係我同 Dr. Mark Tam 呢個 IG Live 啦。咁我同 Dr. Mark Tam 其實都識咗好耐噶啦。咁我哋就喺Southampton 大學嗰陣時咧就一齊讀醫嘅。咁當然畢業咗之後咧，咁我哋就分開讀啲做啲唔同嘅方向啦，唔同嘅行業。咁我就自我介紹先，咁我而家就做緊喺 NHS 嘅家庭醫生，即係 GP 啦，亦都係一個即係 private 嘅醫生嘅，同埋一個網上提供一個網上嘅家庭醫生服務。咁 Dr. Mark Tam 咧就係喺一個倫敦著名嘅植髮醫生啦，喺 Harley Street 度做嘅。咁亦都係一個攞獎嘅植髮醫生嚟嘅。咁佢有連續3年咧就都係一個即係 winner of the hair transplant surgeon in London。跟住咧近排都係有呢個Best Hair Restoration Service Award 嘅。咁Dr. Mark Tam 咁over to you， 你介紹下自己先。So 歡迎 join 我哋嘅 IG Live 啦。咁我係 Dr. Mark Tam 啦。咁thanks Claire 一個咁犀利嘅 intro 啦。So 其實我自己本身都係專注做植髮嘅，做植髮 treatment 嘅。So 呢個係我唯一嘅 specialism。So 我淨係focus on hair transplant 香港Cantonese 係植髮啦，種植頭髮啊，植髮手術咁樣。咁做呢一個植髮都接近15年啦。過往15年只係專注喺植髮嘅 hair transplant 手術度。So 係我自己一個specialty 啦。咁植髮手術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啦，有FUT、FUE。我自己本身咧就係 specialize in FUE， 我 solely specialize in FUE hair transplant 嘅。咁大部分我嘅patient 我病人都係男士們啦，其實有呢個 androgenic alopecia， 即係廣東話係雄性脫髮嘅情況啦。好多時候會用 anti-loss medication， 即係抗脫髮嘅藥品先嘅，然後到真係需要嘅時候咧，就會嚟揾我做呢個植髮嘅 hair transplant。我哋自己本身喺London 啦，做喺Harley Street London。過往多段時間都喺呢一度啦。OK， 係。咁即係你都好有經驗啦，做咗10幾年植髮啦，係嘛？你個 passion 嚟嘅真係。OK， 咁因為其實脫髮同埋呢個頭髮稀疏嘅問題，其實都會困擾到好多人啦。咁即係好似你齋嗰個即係雄激素呢個脫髮啦，咁即係啲人可能會即係覺得有時自卑啊、冇自信啊，影響到佢哋即係工作啊，就算人際關係咁樣嘅，係咪？咁我即係之前我都睇到有啲調查咧，顯示到即係啲人即係有時揾伴侶啊，都會即係 consider 到呢個頭髮呢個問題，可能即係佢會即係仲多過即係睇頭啊，或者嗰啲嗰個身形啊、肥胖啊咁樣嘅，所以我諗都好多人會有興趣即係聽下你講呢個植髮咁即係好似話你講植髮有即係唔同嘅方法啦，係啦。係specialize 係呢個 FUE 係咪啊？咁其實叫 FUE， 大家知唔知道乜嘢係 FUE 先？就嗱，因為我哋唔係好熟悉植髮嘅人咧，簡單講下即係植髮其實乜嘢嚟嘅，同埋呢個 FUE 係即係其實係做乜嘢嘅，咩步驟嘅咧？其實就首先FUE 係植髮嘅其中一個 technique 啦。咁亦都係近年來比較普遍嘅一個technique。FUE stand for follicular unit extraction， 呢個係舊嘅名，新嘅名係叫做 follicular unit excision， 所以簡稱 FUE。有啲人叫做FUE 啦，有啲人讀FUE 啦。我自己本身就做
叫FUE 啦，因為簡單啲。咁啊 FUE 只不過係其中一個步驟嘅一個名稱，咁但係即係普遍係咁樣叫啦。咁究竟植髮係點樣嘅步驟咧？咁首先你要話明植髮啊，就要從一個地方去取個頭髮，叫 extract 個頭髮。我哋大部分嘅時間，例如當有人係let's say receding hairline 嘅，咁可能你個 M 字額咁啦，咁好多時候我哋需要restore 嗰個 area 嘅時候，就需要喺一個取髮區叫 donor area 喺嗰度。咁通常就用後邊啊、側邊啊一啲比較 permanent 嘅 area。嗱，點解我哋喺後邊攞唔喺上邊攞咧？咁因為後邊同側邊咧係比較permanent 即係就算你好 advanced 嘅 hair loss 咧，你嘅後邊同側邊即係個 donor area 就會係比較 resistant to future hair loss。咁好處咧喺呢個捐髮區攞咗之後咧，係會種咗喺前面嘅時候咧，就會very long lasting 啊。咁因為佢哋 behave like where it came from， 咁就維持翻嗰個特性。咁可以簡單啲嚟講，植髮係個 result 係長期性嘅。我哋唔中意用嗰個permanent 永久性嘅嚟講啦，但係係長期性嘅。咁種咗一次之後咧，嗰啲頭髮咧就會長期喺嗰度啦。咁都係一件好事嚟㗎，但係就唔係代表一了百了嘅，因為可能我哋種嗰度種咗啦，但係可能其他頭髮會脫落嘅。咁種髮嗰個步驟咧，咁大家都可能會有興趣嘅。到種髮咧，其實相對地係比較簡單嘅。點解咧？因為係用局部麻醉。咩叫局部麻醉咧？即係基本上打支針麻醉咗嘅頭皮一個部分之後咧，然後我哋就開始嗰個treatment 嘅手術啦。咁我哋嘅 patient 咧，同埋病人會成個步驟咧係清醒嘅。咁我自己本身就坐喺我自己嘅 surgery room 裏邊啦，唔知你哋大家見唔見到啦？咁好多時候我嘅 patient 就會坐喺呢張凳度望住個電視咁樣過咗most of the time 嘅。成個步驟都係清醒嘅。需要維持一個好鎮定嘅動作啊。而我哋團隊咧，我同埋我 team 咧就開始首先我哋會取髮啦，先拎咗頭髮喺後邊同側邊，都有好多學問㗎。講點樣去取嗰個髮extract 嗰個頭髮之後，然後我哋要 preserve 佢啦 ，preserve 佢之後就要sorting 啦 ，sorting 之後我哋要喺前邊例如髮線嗰度咧做incision啦，呢個步驟亦都係好緊要嘅。咁做完 incision之後咧，就係時候將嗰個頭髮咧擠翻入去，種翻入去嗰個新嘅髮線嗰度。完成咗之後，咁就叫做step 就係咁樣啦。今時翻嘅case 大部分都係需要3至4千嘅follicular unit 或者 graft， 又或者係毛囊啦。所以 repeat 呢個動作2-3千次都需要一段時間。好多毛囊嘅喎，要即係呢啲就係全部啲毛囊就喺即係個頭後面嗰度佢去即係收割出嚟嘅。係啦。咁我都想問下，咁如果你喺即係後面呢度收割啲呢個毛囊出嚟啦，咁會即係咁後面呢塊頭髮會即係會點咧？咁會唔會會唔會生翻頭髮出嚟嘅咧我哋做 FUE 嘅特性咧，就係我哋可以選取邊一個毛囊去extract 啦。當然啦，選取咗嗰個毛囊取咗之後咧，咁嗰個毛囊咧就喺後邊咧就唔會生翻嘅啦。如果我哋好成功咁樣取出後邊嘅毛囊，然後植佢前面嘅時候，嗰一個毛囊咧就唔會再生翻嘅。咁我哋啦，因為係種植係移植啦，所以從 one place 啦去移植由一度去另外一度啦。咁我哋唔可以 magically create 一個新嘅毛囊啦。到今時今日嘅technique同醫學仲未到呢個地步咯。但係我哋移植嘅係移植由一個地方去另外一個地方咯。後邊我哋取咗嗰個毛囊咧，就會係冇咗嗰個毛囊嘅。咁嗰個頭髮嗰一個毛囊咧係唔會生翻嘅。所以我哋攞嘅時候咧，亦都需要好小心啦。點解？
點解要小心啊？因為如果我哋攞一個 next to another，即係一排咁樣攞啦，或者好 focus 咁樣喺一個好細嘅地方攞好多毛囊嘅話咧，咁你可能會有一個bald patch in the back 嘅，即係會有一個叫做over harvest 叫做攞得太多嘅時候咧，就會好似有一個 patch 喺後邊咁啦。咁當然啦，我哋嘅 patient 係除咗前面要靚仔之外，後邊都要好睇噶嘛。好多時候我哋都要顧及到後邊 donor area 嗰個 appearance 嘅。我哋取嗰個毛囊嘅時候，因為係 FUE 啊嘛，我哋可以逐個揀嚟選取。我哋揀咗一個之後，我哋 make sure surrounding hair follicle 咧係 untouched，然後我哋再揾另外一個 follicle 去取咁啊。需要 spread 嘅 extraction 咧，即係分散嗰個extraction 嘅一個大啲嘅 area 嘅時候咧，咁個 reduction 就少啲，咁會好睇啲啦。有另外一個方法咧，就係唔係叫方法，有另外一個值得提一提嘅就係當個 instrument 越細嘅時候咧，雖然有時候唔係能夠100% 成功取出嗰個毛囊嘅時候咧，有時候可能咧會再生翻出嚟嘅。咁如果你用好細嘅 instrument 嘅時候咧，咁你可以再生嘅機會咧就會提高翻。雖然係好細嘅 percentage 啦，會 talking about 未必可能50%，但係個50%，如果當你1、2千、3、4千嘅時候，係值得 consider 啦。當然要做用細嘅 instrument 嚟做咧，亦都係相對比較難啦。除咗難之外，亦都係 time consuming。到今時今日要揾一個醫生 experience 嚟坐低幫你做嘅，你嗰個需要嗰個時間係同埋嗰個精神嗰個會比較係喎，真係一成5000至3000個毛囊，再拎出嚟，跟住就好似插秧咁樣擺去即係有需要嘅地方嗰度。咁真係需要好多時間啦，同埋耐性去做呢樣嘢喎，真係。係啊，少當自己有一個家庭咁樣咯。做家庭嘅時候我做得唔可以再做過啊，但係 patient 嘅發線嚟講咧，我哋要繼續100% 去全力以赴啦。即係佢其實真係好似一個 art 一個藝術咁樣，再加埋一啲好即係仔細嘅手術去做呢樣嘢。咁我想問你啦，之前咧就有啲人咧都問個問題啦，咁佢就話即係如果第一次植髮，你會唔會建議做？因為有咁多種唔同嘅植髮嘅你即係點解你會唔會建議做呢個 FUE 咧？咁樣即係佢哋點樣選擇咧？其實就係啊。其實有唔同嘅論點啦，有唔同嘅學術上嘅idea 啦。首先講翻呢個 FUT 同 FUE 其實係一個唔同嘅方法啦。雖然大家係一個植髮嘅 technique，但係想同大家睇一睇，即係首先你要明確嘅知道植髮係唔係適合嘅 situation 嘅處境先啦。如果你選擇植髮係你嘅treatment 模式之後，咁你先可以你就可以考慮做FUE hair transplant 或者 FUT hair transplant。我自己本身淨係 focus on FUE 啦，咁我自己對 FUE hair transplant 嘅認知比較深啲啦。FUT 都知道，俾一個中立啲嘅 opinion 咧，其實兩個 technique 咧，如果做得好嘅話咧，一樣可以為大家帶來一個好嘅效果嘅。So FUE, FUT both are hair transplant treatment. They can give you good result in good hands. 其實technique 係少少唔同嘅。FUT 咧就係一個比較classic 啲嘅 technique 咧 ，classic 啲嘅 technique 係佢開個刀喺頭後邊嘅後尾枕嗰度，然後取出一個 strip 咁樣，然後就用呢個針線連翻去咁啦。個後邊會有一個細微嘅 linear scar 啦，我哋叫做亦都有好處嘅，因為唔需要 shave 個donor area 做嘅時候。FUE 咧就冇嗰個 linear scar， 都冇嗰個 suture， 但係我哋就 spread 個 extraction over a wide area。亦都係 time consuming 少少，所以需時比較多。明白，因為你要讀個毛囊係啦，唔可以即係成個 strip 咁樣啦，係咯。係。OK。
咁嗰個毛囊係要逐個種翻入去嘅，兩個 technique 都係咁樣啦。所以呢一度就係兩個 technique 嘅相同之處咧，就係種翻入去嘅時候咧，就 make 個 incision 之後再植翻入去嘅時候，就睇下個別嘅醫生嘅好似你講嘅Claire 頭先你講嘅個人嘅藝術觀感個人嘅成功咁啊，每個人都有唔同嘅自己嘅方式去演繹又或者去方式去修復一個hairline 即係個髮線咁咯。明白。咁我都想問下啦，咁Dr. Mark 咁有經驗，都做過好多植髮啦。咁你其實歐洲人同埋即係西方人嘅即係植髮嘅時候，有冇分別嘅咧？其實我哋啲毛囊或者植髮嘅方法有冇啲唔同嘅咧？有啊，做亞洲人嘅好似我哋香港或者中國嘅叫做東方人啦 ，Orientals 嘅hair follicles 嘅 anatomy 同西方人咧係有少少唔同嘅。我哋東方人嘅時候，我哋嘅一來個顏色有少少唔同啦，二來嗰個粗幼亦都有少少唔同啦。但係或者最有趣或者最關鍵嘅地方咧，就係其實東方人嘅 hair follicles 咧係深啲嘅。所以點解深啲咧？即係佢係比較長身先長啲嘅。Underneath the skin 嘅時候咧，個 hair follicle 係長啲。咁你取嗰個毛囊嘅時候咧，就會更加需要attention 小心，因為我哋取嗰個 FUE 毛囊嘅時候咧，就會用一個 punch 咁樣轉入去嗰個around hair follicle 嘅時候。不過唔使擔心，呢個係局部麻醉做嘅，所以唔會感覺到有 pain，唔會覺得痛嘅。咁做嘅時候要關注嗰個叫做 depth 啦。相對地係比較難啲咯。如果你再要加埋用一個好細嘅 instrument 去做呢一個咁嘅手術咧，就會需要更加有挑戰咁樣去做咯。咁需要俾多啲精神俾多啲focus attention 落去咁樣嘅。亦都有唔同嘅，主要東方人嘅髮質係比較粗身少少。所以我哋行內叫 multiple hair follicles 即係你知髮喺個donor area 咧有唔同嘅 grouping 嘅，有啲頭髮咧係一 hair group， 即係叫做一 hair single hair follicles， 有啲頭髮咧係two hair follicles， 有啲頭髮three hair follicles， 咁it comes in a family in different shapes and form。咁亞洲人東方人 Orientals， 因為我哋嘅頭髮已經粗啦，如果你 multiple grouping 嘅，如果你真係一個髮線嘅時候咧，就會可能覺得哇有少少唔係好自然咁啊，所以要更加着重嗰個自然性naturalness of 嗰個transplant。係，因為之前係咯，我哋之前有個問題啦，有個觀眾佢話，即係如果你個髮線後面即係有啲厚啲嘅頭髮，跟住咁你點樣可以將個頭髮你直過去嘅時候，將佢係即係自然嘅睇落去自然嘅咧？有幾種方法㗎，so 好似喺髮線咁嘅時候啦，咁我哋需要make sure 我哋揀嗰個 type follicles 咧係好緊要嘅。揀個 type of follicles type of follicles 係叫好似頭先我哋提到啦 ，single hair follicle、two hair follicle、three hair follicle。嗰個 density 亦都好緊要啦，要 make sure 嗰個density 要夠 dense。因為如果唔夠 dense 咧，就會比較師傅咁師傅睇落好似疏咁樣，就好似冇咁好。So 要 make sure 喺個 follicle use 係適合啦，the density 啦。咁當然啦 ，directional 同埋 angle 亦都好重要啦。當然你個髮線嗰個 exiting angle， 即係個髮嗰個皮膚出嚟嘅時候嗰個 angle 咧，亦都係頗為重要。都好多細微嘅 factor 會影響到一個 hair transplant 嘅結果咁咯。要俾心機做㗎。係啊，真係要做，其實真係要做好多個，即係同埋要自己個觀感，好似你話齋係即係好好，即係 precise 好好，咁先可以做到一個非常好嘅效果出嚟啦，係。
嗱，而家我想問下你啦，好似我見到啲即係植髮嘅即係嗰啲廣告啊，好似你後面個 screen 後面嗰啲，好多時都係見到男性嘅去植髮啦。咁其實有冇話女士去揾嚟嘅咧？有冇啲女性去做植髮嘅咧？誒，都有你哋個聲其實男士係大部分嘅我自己嘅 patient 都係男士啦，亦都有一細缺嘅patient 係女士咁。咁我自己有兩個都有做，咁大部分都係男士嘅。咁女士有少少唔同啦，因為女士donor area 後邊嘅時候 shaving 要小心啲啦，亦都係可能有時候需要 shave 嘅地方會細，個 area 會細啲咁啦。咁有時都會做hairline lowering with 女士嘅，所以比較少啲，不過都有做嘅，係啦。亦都係即係個人咁樣去就去做一做評估，睇下適唔適合佢哋咁樣啦，係咪？哦，係啊，所以呢個評估consultation 同埋個 treatment planning 係好緊要，因為當你做嗰個treatment planning 嘅時候咧，你做得啱嘅時候咧，咁全部 when it comes to treatment，then everything will fall into place， 即係只要跟住如果 plan 做得好嘅，咁只要跟住個 plan 咁咧，咁就要有一個pleasing 嘅效果啦。所以嗰個 planning 係好緊要，係你可以話係其中一個最緊要嘅一個步驟咯。我自己本身就中意用，我自己本身個人就中意每一個 patient 去 send photo 入嚟嘅時候，我自己本身就中意用我自己個人去analyze 嗰啲 photo 啦。所以啦，可以有助手嚟做啦，但係我自己本身就覺得如果自己做會比較好啲咯。我哋大部分嘅流程就係 patient 會 inquire online 啦，然後 online 嘅時候要 pre-assess 做咗之後咧，就會喺就會嚟到我自己嘅 inbox 啦，我會 analyze 佢嘅 photo，有適合嘅，我覺得可以幫到手嘅，我就會 reply 會一個 initial 嘅report 咁。下一個步驟就係 in-person consult 啦。in-person consult 就係面對面個人嘅嚟我哋 office 嘅做一個consultation， 然後先至再考慮適唔適合做呢個 hair transplant 嘅 treatment。到 treatment 嘅時候就係通常之前一日會入嚟做 marking 啦。做 treatment 嘅時候就會好早開始，通常6-7點鐘開始我哋開始做treatment，然後到下晝或者夜晚先至完嘅。咁大概係咁樣嘅。係咁Dr. Martin 你都有提過一個非常之個人化同埋好即係好詳細嘅評估嚇。咁我自己都有一個問題啦。咁即係如果譬如話選擇我想真係 OK 好啦，我就真係想做植髮呢個手術嘅話，其實有冇講話邊一個歲數係最好咧？係咪即係越後生越好啊？定係即係一個20零歲嘅男士啦，同譬如一個40幾歲嘅男士，其實有冇話咩年齡有冇關係嘅咧？都有少少關係啦。其實就冇一個單一嘅話，你幾多歲就適合，幾多歲就唔適合咁。其實就比較個人化啲嘅。當如果有好後生嘅時候去做 hair transplant，咁當然啦，佢嘅 recovery 個復原係會比較快啲啦，佢嘅效果可能會頭髮會生得快啲啦。但係亦都要值得考慮嘅就係future hair loss 啦。即係中咗呢個 M 字壓咁樣，可能做得好靚嘅，但係 M 字壓之後可能會繼續脫髮嘅。當你繼續脫髮嘅時候咧，可能當你好後生做嘅時候，你繼續脫髮嘅potential years， 可能你20幾歲做，你去到50幾歲嘅時候，你有接近30年嘅脫髮嘅年期咁咯。可能個 exposure 就比較長啲啦。咁唔代表唔適合其
其實係個人嘅 understanding 啦。咁當然啦，今時今日裏邊已經有好多好advanced 嘅 anti-hair loss medication，可能大家喺pharmacy 啊或者 online 已經接觸到啦。咁Claire 你 as a private GP 你都會可能幫到一啲 patient 嘅 prescription 啊 medication 咁樣啦。咁當你到可能40-50歲嘅時候，先至考慮做 hair transplant 都得。可能你已經過咗最rapid hair loss 嗰段時間，亦都發覺可能 hair loss 會比較stable 咗啦。咁你 stable 咗嘅時候做，咁可能個 future hair loss year 咧就會相對少咗。可能你50歲到80歲嘅嗰段時間嗰個 exposure year 就係唔同佢會相對地短啲咁咯。純粹係睇個人啦，就冇話後生就可以做，中年就唔適合做啊。其實係睇個人嗰個 understanding 咯。我自己本身就冇一個 strong opinion 話後生就要做或者唔要做，又或者到中年嘅時候係要做或者唔要做咁。純粹係個人你首先雖然首先係明白嗰個process。如果你唔明白個 process， 咁雖然你可能係適合，但係都唔係會有一個好嘅效果。咁所以 make sure 係一個good understanding 咁咯。咁嗰個係好緊要。係，即係一個人即係就做完手術之後，你有咩期望啊？你個 expectation 係點樣啊？都非常之重要啦。即係都話如果有興趣，最好同即係醫生傾下或者係啦，揾植髮醫生傾下，睇下適唔適合你咁樣係。咁我想問下即係做完植髮之後啦，咁其實即係有乜嘢？我係咪要即係要即係 take time off 又唔可以返工啊？即係其實個傷口嗰方面係咪會即係嗰個其實嗰個康復時期係幾耐咧嚇？因為即係有時即係植髮啦，可能好多人嚟講，係一個秘密嚟噶嘛，係即係唔想俾人知咁。我唔返工幾耐時間咧？咁樣咁其實呢啲 planning 嘅嘢，即係你會有咩 suggestion 啊？所以首先要睇翻嗰個做嗰個treatment area 喺邊度啦。如果個 treatment area 咧，say 係喺髮線嗰度啦，當有 M 字額嗰個髮線，咁係想修復翻嘅，咁可能你係繼續翻緊工嘅，咁最少要2個星期啦，我諗。咁呢個2個星期咧就係好緊要嘅知道嘅就係我哋會 shave 後邊咧 back and side 會 shave 好短咁啦，跟住上邊咧如果有頭髮嘅話，要冚翻嗰個我哋種髮嗰個區嘅時候咧，咁你2個禮拜之後咧就可以相對地比較冇咁明顯啦。可能你翻工嘅時候咧，突然間嘿做咩係剪咗咁嘅頭髮嘅咁咯，咁會有少少咁attention 啦，但係可能你會要撥起咗呢個頭髮先至會見到個直髮嗰個區啦。咁用 existing 嘅頭髮長啲嘅冚住咧係一個辦法。如果你冇嘅話咧，又好唔想人哋知道啦，可能需要更加長嘅時間。咁可能要匿埋一段時間先至得啦。除咗呢個髮型會唔同之外咧，種髮之後咧會有少少紅嘅，嗰個 treatment area 會looks a bit red。呢個係需要時間先至可以減低嗰個redness 嘅。時間係最好嘅幫助啦。可能會有少少水腫啊嘛。呢通常頭1個禮拜之後咧就會好㗎。大部分 patient 2個禮拜咧就會翻正常嘅生活咁咯。亦都有啲嘢需要知道㗎，好似做完植髮之後咧就立即適合做好似染髮曬太陽又或者電髮好似呢啲咁啦，就會需要更加長嘅時間。要視乎個人嘅髮型啦。最again consultation 嘅時候會比較適合比較詳細。係啦，所以就都好重要。你即係植髮之前咧，就都要留翻啲頭髮喺度，即係唔好即係完全。有時我聽到好似有啲人會要剃光個頭先做植髮嘅咁樣，或者即係啦。總之即係之前嗰個髮型都好重要，係咪？因為即係
我哋要如果可以嘅話咧，就有啲有 existing hair 去 cover 呢啲，咁就會好睇好多啦。有時候如果冇咁樣嘅話咧，就唯有用其他方法啦。可能有啲 patient 會做完手術之後2-3個星期會戴帽咁樣啦，例如戴cap 帽咁樣，其實都可以嘅，但係要2-3個星期之後先至可以戴嗰個 cap 帽。要戴嗰啲冷帽嘅話咧，冷帽就可能會需要更加長嘅時間啦，差唔多3-4個星期。因為都會刺激到呢個髮廊啦，係咪？因為頭幾日嘅時候咧，就唔適宜去掂嗰個head 最啱啱種咗落去啊，會比較可能會 dislodge， 可能會撳到佢出嚟啊，或者摩擦到啊，唔適合嘅。咁需要一段時間先至可以。咁通常頭3日之後咧，先至會開始新種啊。係。咁我就之前咧都有人想問下，即係對你嚟講，你做植髮咁耐啦，你覺得最 rewarding 嘅嘢，即係啦，係乜嘢咧？你係最 rewarding 最 rewarding 嘅你講係植髮嗰一日啦，抑或成個個過程啊，係都係。植髮嗰一日同埋即係成個過程嚟講，對你嚟講係係啦。我自己就最覺得最 rewarding 嘅做 follow up 嘅時候啦，做 follow up 嘅時候最 rewarding，因為會睇到你自己種嘅後果啦嘅 result 啦。咁當然啦，你新嘅時候好多年前開始嘅時候，可能會覺得有少少緊張，會好唔好 result 會好唔好啊？咁當你做咗咁多次嘅時候，當你一路 repeat 嘅時候，你會發覺我 expect 有咁有時候會超出個人預期啊！嗰啲就完全係哇一個非常之開心啦，因為咁多 effort 已經落去，差唔多要1年之後先至見到 result 咁自己覺得嗰個係幾 rewarding 啦 ，follow 嘅 result 嘅。當日做嘅時候好多時候大部分做 hair transplant 嘅時候咧，其實已經係因為之前已經計劃咗啦。已經計劃咗嘅步驟，或者係計劃咗嘅planning 我哋要種幾多個 graph 或者種幾多嘅 density 種嗰個喺邊度。咁其實已經預早計劃咗啦。咁我哋做 hair transplant 嗰個時候，只不過係 execute 嗰個之前計好咗、諗好咗嗰個 plan 咁啦。咁如果到植髮嘅時候可以 execute 到 as close as we plan 咁樣嘅話，其實已經係一半嘅，已經係成功嘅一半啦。因為 once 我完咗我哋嗰個精密嘅計劃之後咧，基本上follow up 就result 就應該會好predictable 啦。咁我諗最 rewarding 我諗可以跟住原定計劃去做，已經其實係好 rewarding。我自己覺得嗱，咁我都想問下啦，即係我哋都好有時會聽到啲人話我哋去即係出去第二度地方，譬如土耳其咁樣去植髮嘅，咁都有即係都聽過好多人有咁樣嘅做法啦，咁樣。我想問下你又點睇咧？係有咩意見咧？I mean 有好多我自己本身好多patient 或者病人都會由第二個地方嚟啦。雖然我自己 base 喺 London， 亦都會有local UK 嘅 patient 會聯絡啦。我自己本身有 patient 係例如前幾個月喺美國過嚟又或者係 Dubai 過嚟我亦都有香港特登過嚟嘅 patient 都有，多謝。So patient traveling 嘅時候要小心嘅就係要 make sure 你同嗰個診所或者你嗰個醫生有相對嘅認知啦。咁你知道咁我哋最建議嘅就係consultation 同埋 treatment 就分開嘅，唔同 treatment 比較會適合啲啦。而本身如果你身體有其他比較複雜啲嘅例如你服緊其他藥成咁嗰啲要通知個醫生先啦。咁
有時候你會諗住我淨係去嗰個一次咁咧，就要小心啲咯，因為好多intricate 嘅 planning 做 surgery 點樣做嗰啲嘢，可能如果你係online 淨係靠 WhatsApp 咧，就會比較難溝通到啦。係。咁我自己有外嚟嘅 patient 嘅時候，我自己通常就會分開 consultation 同埋 treatment。如果可以係兩個 trip 嘅，咁就會比較適合啲啦。如果大家諗住去海外嘅都得㗎，亦都係好受歡迎啦。喺歐洲嘅會多啲選擇去東歐嘅地方啦。喺亞洲都好流行喎，係咪啊？佢亞洲流行去邊啊？去韓國係咪啊？係，即係韓國我聽即係呢啲即係係咯 plastic surgery 嗰啲呢啲咁嘅 surgery 都幾流行。So 語言方面要留意一下啦。可能大家講緊嗰個語言，可能覺得好有 airline 嗰個 design或者比較 intricate 嘅嘢會咩啊？不過今時今日科技好發達嘅啦，我諗有好多翻譯㗎嘛，係咪啊？我自己覺得其實去邊度都OK 嘅。最緊要知道同埋清楚你作嘅選擇啦。咁通常歐洲如果你去東歐嘅地方價錢嗰方面會比較吸引啲啦。但係亦都要小心係唔係通俗咧，因為有啲國家嘅rule 有少少唔同啦。有啲地方唔需要醫生去做一個植髮嘅。如果你個人覺得一個 non 醫生要做植髮 OK 嘅，咁可能你會可以接受到啦。喺 UK 嘅regulation 就係 non 醫生係唔可以做植髮呢個手術嘅。OK。相對地係一個保護大家嘅一個步驟啦。係啦，唔係代表全部地方都係差嘅。亦都有好多好嘅地方。最緊要知道知道嘅醫生、知道嘅診所作一個適合你個人嘅選擇呢個係最緊要咯。即係都要做好你嘅 research 先啦，係啦，要做好功課。就係睇價錢就係啦，即係要揾到一個好嘅醫生啦，睇翻即係佢哋嘅可能佢哋嘅啲 patient 嘅review testimonial 咁樣嘅係啦。Hello。OK， 你又翻嚟啦。好，咁好多謝你啦。咁Dr. Mark Tam， 咁如果即係有人話即係想揾你嘅話，咁有咩方法可以揾到你咧？你可以上去我自己嘅網頁 www.drmarktam.co.uk 嗰度有一個 pre-assessment page 啦，你可以喺嗰度send 或者 upload 你自己嘅相啦。然後一個簡介話俾我聽你需要嘅係咩，或者你想achieve 嘅效果然後可以幫你個人睇一睇你嘅照片。如果適合嘅話，我會提供一個report 俾你，然後report 之後你可以選擇入嚟做一個個人嘅 consultation 啦。consultation 之後你可以再選擇就揾我哋做一個 hair transplant treatment 咁樣咯。好，即係首先都係去你網頁先，跟住就可以 send 啲相俾你參考下先，跟住你就會俾一個 advice 佢，俾個建議佢咁樣。好。OK， 好啊，咁真係今日真係好多謝你同我哋分享咗關於植髮嘅information 啦。我相信大家都得益好多。如果大家有咩嘅問題都可以歡迎係message 咗嘅，或者係啦，或者 contact Dr. Mark Tam 咁樣嘅。係啦，咁好多謝大家今日 join 我哋啦。多謝大家live 嚟 join 我哋啦，多謝香港嘅朋友或者亞洲嘅朋友對我哋嘅關注啦。希望今次呢個 Q&A 可以幫到大家做一個如果你對植髮嘅treatment 係有興趣嘅，可能係幫到你做一個決定啦。如果有興趣嘅可以記住留低你哋嘅 question 啦。可以有機會可以做更多嘅Q&A 或者未來嘅續集。
咁啊，然後喺嗰度再見啦。好，再見，再見，拜。